好，各位老友記，你哋好。今日呢段片咧係想解決咧，好多老友記都成日講，哎呀個可能 WhatsApp 或者個手機壞咗，配訓完之後點樣還原呢？因為有時大家都會擔心昔日一啲信息啊，人哋 send 俾我嘅相片啊，一啲連結都冇咗喎。咁今日會示範嘅。咁首先咧，你哋要確保你哋嗰個 WhatsApp 啦，係做咗個配訓嘅。咁我之前有段片都講過嘅，詳細大家可以睇下。不過我呢度都簡單講下啦，喺畫面嘅右上角個3點撳一下，跟住再撳設定，跟住再揀返對話，最畫面最尾嘅位置對話配訓撳一下。咁你見呢，上一次配訓呢，有寫到嘅幾時配訓，配訓咗幾大嘅容量。配訓喺邊度呢？你有寫嘅，每個月配訓去呢個雲端硬碟呢個帳號，喺有 WiFi 連線嘅時候先配訓嘅。咁我就冇揀到影片配訓嘅，因為費事太會爆咗啦個雲端。咁我建議呢，你哋而家我會示範配訓一次先嘅，撳一下配訓畫面，咁佢會將個 WhatsApp 嘅一啲通訊啊資料呢，同埋相片咧配訓嘅。點解咁快呢？因為我呢個係叫做公司用嘅手提，冇乜嘢嘅啫。出返去呢，你會見到呢，其實都係得3個人嘅啫，好少嘢。啲信息唔特別多嘅，係啊，好少嘅啫。咁究竟係咪即係配訓咗呢？我哋可以去返呢，之前有講過雲端硬碟嗰個 Google Drive。咁呢度 Google Drive 呢，呢個畫面嘅右上角咪有時候話有個圓圈掣嘅，撳一下。咁其實呢，而家係連繫咗頭先嗰個 WhatsApp 嗰個雲端硬碟嘅帳戶嘅。咁有我好多個啦，咁所以就你會見好多嘅，你哋就應該見到一個嘅啫。咁配訓咗喺邊度呢？咁喺畫面嘅左上角嗰3行線撳一下，跟住呢，你見而家用咗0個空間啫喎，但係呢，揀返配訓，其實呢度 WhatsApp 咗呢度寫住呢 WhatsApp 咩852配訓，上次時間係9點05分，即係啱啱。咁個檔案呢，其實配訓咗喺度嘅，係啦，呢度有啲資料講咗嘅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假設我部手機壞咗，咁我鏟咗個 WhatsApp，再重新去裝個 WhatsApp 先。咁呢，跟住再示範一下呢嗰個還原嗰個功能。咁呢，首先我就喺返個 Pay 商店度啦，打返個 WhatsApp 呢個字啦。咁呢，撳入去嘅時候呢，撳解除安裝，即係我當呢部手機可能鏟咗啦，重新裝過，冇咗 WhatsApp 嗰個模擬嗰個情況。好，咁鏟咗個 WhatsApp 啦，咁而家呢，就試下安裝啦。不過我就建議大家就唔好咁樣示範啦，真係部機有事先咁樣做。咁開啟 WhatsApp 啦，呢個就當係重新安裝嘅時候 WhatsApp 嗰個情況係點樣啦。咁啊，最初階段就會可能慢啲，要啲時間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同意並繼續啦。跟住呢，佢會叫你輸入返個電話號碼嘅。咁呢度我就輸入返中心另一個辦公嘅手提電話啦，撳下一步，撳確定。跟住呢，佢會設定一個驗證碼嘅。咁啊，透過一個 SMS 信息應該會發送過嚟嘅。不過有時會慢啲呢，咁你要等一等啦。好，收到啦。係啦，個驗證碼喺個畫面上邊寫住864053嘅，繼續。咁呢度問呢，係咪允許存取 WhatsApp 嘅聯絡人？
咁要揀允許嘅，一定要。佢話咪允許存取即係手機裏邊嘅相片媒體，一定都要揀允許嘅，唔係就唔會收到 WhatsApp 或者唔會將到媒體裏邊嘅相片發送啦。跟住佢呢會揾到配份，佢話從裝置裏邊嘅空間呢可以回復翻你嘅記錄同埋媒體嘅，係啦。但係呢，佢講明嘅，如果你選擇現在不進行回復，你稍後就冇辦法回復啦，所以撳回復。咁呢個時間嘅長與短就睇你啲信息有幾多啦。搞掂啦，已經撳下一步。咁通常 WhatsApp 你要打返個名啦。咁呢度通常初次咧，即係第一次去 set up 去啟動 WhatsApp 嘅時候咧，都比較長時間嘅，都睇你個網絡同埋部手機快唔快咯。你部手機新嗰個硬件配置好啲，咁就會快啲咯。我呢部因為中芯嘅手機比較弱啲，跟住咧佢就會出咗去雲端配份，叫你 set 翻幾時做配份嘅。咁我揀疏啲嘅，即係中芯手機。揀翻個賬戶，再撳畫面右下角完成，係啦，咁你就見到呢啲信息啊、啲相片啊都喺翻晒度噶啦。咁今日示範完畢，都係提大家啦，真係部手機有問題，咁你先做還原呢個配份，重裝嗰個 WhatsApp，咁唔好亂撳試下啦，因為一時搞錯咗啲步驟呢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幫唔到你啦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好多謝大家呢收看我嘅頻道啦。咁呢，如果你中意呢個頻道呢，咁請你好似喺畫面中間嘅位置呢撳訂閱，然後佢有個鐘仔嘅，撳埋個鐘仔個人化。咁到時呢有新片呢，咁你自然就會收到噶啦。多謝大家，下次見，拜拜。